小心啊，小師妹。師兄啊，練呢套眉來眼去劍好攰啊，都係唔練咯。咁下下懟出去都要眉絲細眼，又確係幾傷神嘅。不如我哋練情意綿綿刀啊！情意綿綿刀，我怕你把持唔住吧。你記唔記得嗰晚我哋喺山頂練乾柴烈火掌之際，你幾曳啊？如果我唔係極力掙扎，恐怕都已經鑄成大錯。哦，聽講嗰晚極力掙扎嗰個係我噃。我唔准你講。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咪真心喜歡我噶？咁梗係啦！自從7歲上山，除咗見你之外，我都未見過第二個女子嘅，我點會唔喜歡你呢？咁如果他日你見到第二個女子，你仲喜唔喜歡我噶？咁我都唔係咁花心嘅人，你信我啦。女子，借問聲九宮真人喺邊呢？哦，你做咩眼金金望住佢啫？你唔好中意佢啊！佢已經名花有主，同我定咗親噶啦。就算你唔計較啊，佢都咪中意你噶噃。哼，大膽！你有雞仔唔管麻鷹，我眼金金望住佢，佢眼金金望住我咋？我唔理你眼金金望住佢，定係佢眼金金望住你。總之佢係我嘅人，佢只可以眼金金望住我。你中意就望我啦。望咗你10幾年咧，望少一陣就無妨嘅。姑娘啊，請問你搵真人咩事幹呢吓？我唔准你問，又唔准你答，問我。笑話，我偏要問。我搵九宮真人係有要事，佢喺邊度啊？唔准講啊！哦，多謝，請請咩啊？冇嘢，人哋幫我請，我咪幫翻人哋請咯。咁點解佢要同你請啊？我點知點解佢要幫我請啫？佢係咪喜歡你啊？我諗係啩。咁你係咪喜歡佢啊？我唔喜歡嘅，小師妹。我唔信啊！喂，你去邊啊？我去畫翻佢塊面。哦。拜拜。